最近瘦咗啊，食多啲啊！你又知啊？因為咧，其實烏冬有咁鬼多款，邊啲好咧？嗱，我推介俾大家咧，牛肉嘅肥滑同埋味道都喺晒呢款有冬菇味嘅湯度啦。咁我哋啲葱就係特別一個圈一個圈，已經係有一定質素嘅葱啦。咁我啲肥牛夠唔夠滑啊？仲係少少嘅粉紅，試翻啖牛肉先咧。有機會真係試下，我喺屋企整，可以話揮贏晒80%街外邊食到嘅嘢，仲要咁嘅價錢做好晒。咁希望大家食到啲好嘢之餘，仲可以慳到唔少，又知道裏邊有好多要點啊！希望大家中意啊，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啊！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今集我哋就會整一個喺屋企做得到，而又比出邊更加之好食啦、豐富啦、有質素嘅牛肉烏冬。咁呢啲咁靚嘅牛肩肉買幾錢？一個人頭食幾多？烏冬一個人頭一個烏冬，又點樣去買？點樣先整得好食呢？我哋即刻去買齊材料，準備好晒啲架撐先。想煮好食又有質素嘅烏冬咧，其實我哋一定會加呢啲嘢嘅。咁呢啲咧就係所謂嘅甘露醇啊、白色呢啲粉末啊。咁呢一塊唔係昆布嚟嘅，咁其實咧佢係咩咧？嗱，昆布咧就要成嚿水咁上下先有得叮咁多，好少嘅啫。咁我呢啲10零蚊就已經買到噶啦，一樣都係同科啦，佢就係海帶。咁我哋咧只需要咧攞翻一格度，越係多呢啲白色嘢咧，你嘅天然嘅味道咧就會越強，特別鮮甜啊咁，同埋都非常之咁有益嘅。我哋咧首先咧呢啲嘢咧，咁話晒都內地嘢。嗱，你見到佢啲白色咧，我哋一沖一沖水咧，佢會唔見咗，我哋千祈唔好散佢喎。咁我哋只需要咧揾翻啲常溫水去浸佢。咁啊，大概係1公升左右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嘅高湯嗰個膽嚟嘅。另一樣嘢咧，其實香港嚟講咧，好多日本餐廳已經冇咗噶啦。咁你想佢有風味啊，更加之好飲咧，一定係落江冬菇噶。咁我哋咧懶得就懶，沖一沖水，直接咧放埋入去呢一度，咁啊炸一炸佢，咁啊浸佢大概係幾個鐘頭左右就 OK 嘅。如果你想加快速度嘅話，就揾啲熱水落去浸佢啦。另一樣嘢，我哋就梗係要浸定棵葱啦。咁啊，即刻去買嘢啦！好啦，嚟到買烏冬嘅時候啦。咁啊，其實咧買烏冬咧，好多人都未必知嘅，因為咧其實烏冬有咁鬼多款，邊啲好咧？嗱，我推介俾大家咧，如果少人食一個人嘅就食呢啲10蚊個，不過冇乜特價。平時好似啲我買平均都係5蚊個。咁多款咧，我覺得最抵呢隻冇撞嘅25蚊。就有5個，咁其實咧我試過呢隻韓國烏冬咧都 OK 正嘅，不過50蚊我覺得貴咗啲嘅，今日冇特價，主要都係咁啊。雖然呢隻咧就壽桃牌，但係我估韓國進口咧都有得諗嘅。咁我今次我哋一個人頭就買一個啦，10蚊。咁好多時候我哋買5包咧都係5蚊個左右，所以呢次10蚊我買貴咗，但係我哋個雪櫃咧就唔使擺咁多烏冬嘅。之後我哋就要買啲靚肥牛，咁啊靚肥牛有好多款嘅，我哋一齊睇下。牛板，睇下先。呢個又肥少少，呢個又肥少少。係咯，呢個再肥啲。呢個仲更加。呢個樣好睇啲，呢個標準啲啊嘛。要好食啲。邊隻啊？呢隻啊？呢隻。好食啊！呢隻。呢隻牛味好啲，牛小排。哇，差成倍啊！唉，我唔使，我要半磅呢個。OK。牛肩胛係咪即係三角肥牛？係啊，應該係。呢個有啊。係。分析下隻牛仔啊。係啦。牛肩胛半磅得啦，唔該。有少冇多。有少冇多啊？係啊，費事食咁多。食多啲啦。好少食牛啊。最近瘦咗啊，食多啲啊。你又知啊？肯定要咁樣講。冇啊，我食少啲牛。牛就唔怕。唔係，梗係唔好啦。會肥㗎。唔係肥唔肥。我仔嘅話就食肉瘦，食肉先會瘦㗎。56啊。好。之後咧，啲網友話我近排少食菜啊，咁有時我哋日菜又真係比較少呢個牛肉烏冬配菜。咁啊，呢啲咁嘅香港菜咧，我哋就成日食啦。咁我哋不如買翻啲又一定，我要半斤皇帝菜。好，咁啊7蚊就有半斤啦。如果日菜裏邊咧，呢一個皇帝菜咧叫春菊啊，所以好夾呢個烏冬嘅，因為都叫日式啦。咁我哋已經買齊嘢啦。咁同埋最好笑咧，我都唔太明咧，
點解日菜我哋平時去食日菜裏邊嗰啲牛肉烏冬，早親都冇住菜咁鬼慘，所以我哋今次豪華好多啊！有啲春谷我哋食，出邊去打邊爐咧又唔知收你幾錢一住菜，又話38蚊咁樣樣啊！因為我好多朋友咧食親打邊爐啲散叫全部幾廿蚊鋪，所以我自己同佢去食飯咧，我成日都喺度阿支牙做，好鬼麻煩嘅，因為買米要支價啊嘛。好啦，我哋翻去整翻個靚烏冬食下。好啦，又翻到嚟屋企啦。咁第一件事咧，我哋呢啲急凍烏冬咧，翻到嚟屋企仲係硬轟轟嘅。咁你逢係急凍烏冬咧，最好就梗係早一晚擺喺個雪櫃上格，即係冇咁凍到格，解咗凍先。呢個先係最好食嘅急凍烏冬。如果我即刻想食嘅硬轟轟嘅，可以點做咧？即刻咧，我哋就抌落去啲水度浸住佢，由得佢解好晒凍先烚，咁先至係一個最好食嘅急凍烏冬。如果你時間許可嘅，咪擺喺常溫度解凍咯。一般15分鐘至30分鐘咧，就已經解好晒變軟身㗎。咁順手咧，我哋呢度半斤嘅皇帝菜咧，梗係攞翻我哋今日個份量出嚟，順便又浸埋佢啦。嗱，我哋買皇帝菜最緊要買啲嫩口嘅喎，老身嗰啲千祈唔好買喎，如果唔係好鞋嘅喎。咁啊，由得佢浸住佢先，一個人頭 OK。所以半斤嘢都有排食。不過你雪嘅時候咧，最好包翻條布俾佢，吸下啲水分啊、水氣咁佢咧就會襟擺啲。所以有時候咧喺嗰啲出邊啲餐廳食咧，皇帝菜一般咧都會貴啲嘅，因為佢係好難去保存。一擺喺雪櫃內咧，佢就會抽乾晒啲鹽咁樣，所以最好係包塊布去包喺裏邊，留翻少少氣俾佢唞咧，咁你就會 keep 得好啲。跟住我哋就望下啲牛肉啦，啲牛肉咧好鬼快解好凍啦，即刻咧揾翻個專用嘅盒先，排翻靚仔仔落去啦。其實我一個人頭，我哋今日咧一個人頭用3至4片到嘅啫，但係你見佢咧開始已經溶雪噶啦，所以咧我就即刻雪咗佢先，因為個烏冬未解好凍。咁趁住解凍嘅時候冇乜嘢做，可以做啲咩？嗱，我哋呢度有啲頭頭尾尾嘅葱，我哋日菜嘅葱咧，一般咧都會做啲高規格啲嘅，即係特別幼身啊、爽身啊，啲葱又唔會話太辣咁嘅。咁啊少少啲嘅材料啦，趁有時間我哋可以試下練下呢啲刀工啦，盡可能咧切得薄些少，每一刀咧大概係1至2 mm 咁上下啦。咁啊每一次都攞起把刀對準個地方咧先切落去咯。咁而家我試緊呢塊砧板咧，唔同嘅材質嘅砧板咧，切起嚟個聲咧都會有少少唔同。咁啊，盡可能幼身啲，食起嚟啊會去爽身啲，同埋咧擺出嚟咧一篤咁樣咧都會比較靚啲嘅。我哋去處理佢啲青味嘅時候咧，喺屋企唔想啤水唔想剩咧，我建議大家去叫做浸水浸一陣啊，過走佢1至2次呢啲太過辣嘅味道先。之後咧都係 keep 住浸住佢，浸佢幾分鐘就 OK 啊。浸得太耐佢會冇晒味嘅。啤完水嘅葱咧，想佢好食啲，一定要過翻啲涼水落去，佢先至會爽身嘅。咁亦都係浸佢5分鐘至10分鐘左右。好啦，相信大家睇完啲外景啊，準備埋呢啲咁靚嘅葱之後咧，已經知道，喂，我哋真係有質素，真係專業㗎。小弟以前都做高級嘅料理啊，玻璃咁樣做晒啲工序。嗱，咁我哋唔吹咁多啦，即刻就嚟啦。之後咧，我發現到個雪櫃咧有啲芫茜喺度啊，咁我哋都會落啲芫茜落去嘅。咁我哋切咗啲菜先。咁呢啲皇帝菜咧，嗱呢度啱啱一手，咁啊我哋買咗半斤翻嚟咧，大概真係用1/3到至1/4嘅啫，因為真係一個人頭唔會話食得太過多嘅。呢度咧有啲比較老一啲，我哋咧可以切咗佢，咁你再攞去區回收又好乜都好啦。之後呢啲芫茜咧，夏天食我幾時都話啦，有一個開胃嘅作用啦，對啲濕疹又好啦，所以得閒咧食下芫茜就真係唔錯嘅。咁啊，例如芫茜皮蛋湯啊，你話係咪好啱呢個夏天咧？嗱，咁我哋攞翻少少2抽嘅芫茜，咁啊有少少中式嘅風情添。賣爐嘅時候，我哋乜都唔好理，喺呢度咧打咗個火，開翻大啲先。咁呢一度點樣去收拾咧？即刻講下。咁趁住啲水仲凍咧，即刻攞咗2隻冬菇出嚟先。咁呢啲冬菇咧已經係夠晒腍噶啦，咁啊剪咗個頂佢先啦。咁呢啲乾冬菇咧，正常我哋喺出邊公司做嘢咧，你喺一個烏冬裏邊咧就冇可能會見到有乾冬菇嘅，因為就只會攞晒佢啲香味出嚟。咁我哋咧就會食翻晒嘅。咁你中意嘅，你可以揾啲生粉捽一捽、洗一洗先。咁但係我覺得呢啲靚冬菇嚟嘅，所以我就唔使啦，之前放埋落去啦。嗱，跟住咧你就會即刻見到塊昆布咧好生猛咁浮出嚟啊！咁呢塊嘢咧我哋千祈唔好烚咁耐，
滾起咗，我哋就可以攞起啦。因為越烚佢咧，佢就會越係濁噶。我即刻要教翻個味道啊！呢一個就直情係高湯嚟噶啦，冬菇昆布嘅高湯，非常之咁天然有益噶啦。之後我哋攞翻一支汁，呢一支嘢咧，多數喺啲超市日式超市咧就會買得到啊。呢支叫做堅節腰啦，咁即係其實佢裏邊有啲咩成分咧？有啲堅魚嘅味道啦，有濃口豉油啊，有味淋啊、酒啊嗰啲嘢喺度。咁我哋落佢嘅時候咧，乜都唔使睇嘅，睇顏色做人。係啊，睇佢一個淺淺地嘅深色咁上下，你就可以開始試一試個味。睇下你啱唔啱個鹹度咁樣啦，非常之咁好用。咁我哋又唔使買豉油啊、味淋嗰啲嘢。嗱，之後我哋即刻試一試個味，睇下啱唔啱自己，鹹鹹地就 O K 嘅，因為我哋個底打得靚啊嘛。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烚埋啲菜噶啦。皇帝菜咧一烚落去咧，基本上佢開始變咗軟身咧，我哋已經可以攞起噶啦。嗱，開始見到佢連個框咧開始軟身，就攞埋去。同埋啲昆布一齊，因為條昆布咧，我哋唔好抌咗佢，我哋一樣可以食埋佢嘅。咁啊，壓翻啲水啊，由得佢喺度 rest 下先。之後咧，呢個湯咧有晒菜味，有晒剩，我哋就擺埋一邊，由得佢咧 keep 住個火。呢邊咧就煲翻少少水喺度，開翻大概滾起先。嗱，咁我哋同一時間呢一個煲咧，就由得佢喺度吊住微滾狀態喎。呢度啊水滾就烚烏冬噶咯噃。叻仔，烚烏冬有乜技巧啊？最緊要真係要攤到佢軟腍腍，攞出嚟個烏冬唔會話有啲雪死嘅跡象，一定要攤得夠你先好落去。你唔好硬轟轟咁放落去啊！硬轟轟放落去咧，咁佢外邊咧烚得太過火，裏邊咧就隨時未夠腍啊！所以我哋咧攤軟晒，落去揚開佢，由得佢咧到去變咗熱咧，已經可以起得噶啦。嗱，咁啊一定要分開第二烹水嚟去烚，因為咧一烚落去咧，佢會有啲麵粉啊啲嘢散出嚟。咁你做出嚟嘅款湯咧，先至會更加清澈啊，冇咁多啲雜質咁啦。滾起咗嘅烏冬已經可以即刻咧隔翻起佢。做一個好食嘅烏冬，千祈咧就唔好過冷河，除非你食嗰個係凍烏冬。嗱，我哋最緊要啲麵質咧，啲麵粉散咗出嚟就 O K 啊。咁準備翻個大碗啦喎，放埋啲烏冬落去先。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優質嘅肥牛咧，逐片逐片咁樣去攤開佢。咁鋪完咗牛肉之後咧，我諗呢度真係頭先啱買啲牛肉，大概可以做到2餐男仔嘅份量啦。之後我哋隨即咧喺呢一邊咧煲滾咗啲大滾嘅烏冬湯啦，直接咧就可以辣落去啦。咁啊呢個時刻咧好靚好靚，係啊，所有啲湯牛河啊都係咁上下咁做法。咁啊拖完個面咧，好嫩滑嘅牛肉就已經完成咗噶咯喎。咁我哋之後要點做咧？就加翻住菜俾佢啦。所有日本餐我真係諗咗諗唔明，唔知點解個 standard 咧永遠出到去咧菜都冇住，好鬼慘。咁啊，另外我哋有啲昆布啦，由於時間關係我啱切咗啲，咁啊有少少配菜俾佢啦，芫茜啊，有我哋呢個好靚嘅脆卜卜葱花啦，仲要有2粒乾冬菇，咁啊夠晒豐富啦。嗱，咁啊叫做簡簡單單而又有質素嘅一個日式牛肉烏冬就做好咗啦。咁啊希望大家咧喺屋企咧做到一啲簡單而又有一定質素又健康嘅一啲簡單菜式啦。咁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呢一款牛肉烏冬嘅分享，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頻道，記得訂閱啊，因為好多網友睇完都冇訂閱個頻道噶。咁就先多謝大家支持啦。我要食烏冬啦，哇好正，啱啱好，仲係粉紅色噶。嗱，我哋啲烏冬湯溝埋啲肥牛咧就會咁樣樣，特別係香。牛肉嘅肥滑同埋味道都喺晒呢款有冬菇味嘅湯度啦。咁我哋啲葱就係特別一個圈一個圈，你會見到唔會連刀嘅。咁呢啲已經係有一定質素嘅葱啦。咁我啲肥牛夠唔夠滑啊？仲係少少嘅粉紅，真係7-8成熟到就 OK。因為我放嗰陣咧就會熟少少。試翻啖牛肉先咧。有機會真係試下，我喺屋企整，可以話輝贏晒8成街外邊食到嘅嘢，仲要咁嘅價錢做好晒。咁希望大家食到啲好嘢之餘，仲可以慳到唔少，又知道裏邊有好多要點啊！仲有啲烏冬喎，呢啲烏冬咧其實已經熟晒，只不過係幫我哋急凍，所以千祈唔好烚得太耐，烚得太耐咧就會好粉啊，冇咗嗰個彈性。我哋食急凍烏冬食彈性啊嘛。掂嗰碌蔗，不過如果你係買啲生麵咧，稻庭烏冬嘅烚法又唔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希望大家中意啊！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啊！拜拜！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今集咧就心血來潮啊，同埋咁啱得咁巧咧，見到一啲好新鮮嘅大眼雞啊！
咁啊放埋啲葱落去啦。其實豆醬點魚啊真係精髓所在啦。